實揾你啊！長假期真係蛇啊！要嚟平時星期六日玩呢啲路都係要。哇！陰陰涼涼呢個位，學識而家有。哇！雪房嗰種。係啊。哇！呢嚿係幾細㗎？誒，雙星嘢嚟啫嘛。孖星我都係孖星㗎個底。哦。最重要係佢盞燈啫。係啊。你遙控車靠乜靠燈啫嘛就係。日本好多年㗎啦。我家都係啊，我個底。不過你行嗰時候咧，唔好行咁邊喎，因為有蛇。哦。攞支咁射咗，你叫我攞支管。有啊有啊，上次見到蛇仔啊，蛇仔我啦可以。我見過青竹蛇，哇！蟒蛇有。係大啊！啊。青竹蛇見到，其實好得意嘅。呢個就係毒，就冇咁毒。我冇咁毒。哦，犀利啊！好快到，好快啦，係啊！一間休息一陣先啊，車嗰啲俾兩粒電你。多兩個彎應該到啦。係啊，我俾兩粒電你㗎。唔使，放低先。我上去嚟搭都少熟㗎。要㗎，我嗰度越上越斜。喂，有車嚟喎！係咪警車驚大佬？哦，自己有自己啊！唔使驚，唔使驚，唔使驚。跑步專家嚟係嘛？有車添。得我㗎。都冇電喎，上唔到咯。你啊，志雄。係咯。哦，咁點啊？阿哥，再見啦嚇！換電先啦，冇計啦。我熄咗。打1:3。好。休息下先，大家。休息下先啦，係咯，我跑個靚位先。哇！佢高，佢人又高，眼燈又高，我真係以為係個車添喎。